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 Vincent 頻道，我係郭超。今集同你講江文慧嚇。江文慧咧就本身我喺 Facebook 出咗個 post 啦，就話本來我想講呢個話題嘅，咁最後我又諗住唔講。點不知咧就連我啲朋友都出嚟問我，喂，嗰度究竟你想講乜嘢啊？我想聽喎咁樣。我話唔係咁有公共性嘅啫，呢啲係講嚟做乜咧咁樣？佢話唔係啊，我想睇你點睇啊咁樣。究竟一個人點樣去表現出一個乜嘢嘅人格係唔會令到人哋產生一個唔信任咧？我而家終於扭到一個方向咧，就係關大家事㗎啦嚇。因為我哋喺一個商業社會嗰度咧，最難得到嘅咧就係信任嚇，亦都最貴嘅咧係信任。如果冇咗信任嘅話咧，你係乜都冇得玩嘅。例如你升職加薪，係咪要你老闆信你啊？係嘛？唔代表你有好有能力啊，但係起碼佢信你嚇，佢信你，你唔會作反，你唔會以下犯上，你唔會搞亂當攤，你會同佢控制到班人，係咪？咁佢先會升你噶嘛。我點解會俾單生意你啊？同樣頭先嗰啲條件啫嘛，你唔會搞亂我當攤。你呢個價錢係好合理，亦都我覺得你會 deliver 到，又係信任咯。你同你個 partner 合作，你同嗰啲新嘅夥伴合作，又係信任。你冇信任咧就死得噶啦。OK， 咁所以做人最緊要咧就係點樣同人哋建立個信任。而江文慧就正係一個可以講話係一個教材式嘅點樣人哋對佢有一個好好嘅印象，而變成一個落差啦，唔好講話唔好啦嚇，即係講嘢而家好鬼溫馨嘅真係。Vincent 係關於財商嘅頻道，專門分享學校冇教你嘅財務知識。咁首先講佢個背景先啦。咁佢本身係一個體院小公主啦，劍擊嘅天才啦，長期都笑住口面㗎啦。咁仲要係學霸嚟嘅喎，又喺呢一個史丹福度攞晒學位嘅喎咁樣。咁然之後就勁啦，就攞埋奧運冠軍添，係咪？咁亦都喺度講述咧，其實佢參加咗好多年㗎啦。當然作為一個運動員嘅話，亦都受過好多鹹苦啦，受過好多嘅失敗挫折，然之後今日先至攞到呢個冠軍，咁啊好開心啦！終於大團圓結局啦，哈哈咁樣。當其時攞奧運金牌嗰刻咧，大家對佢嘅印象係非常之好啊，香港之光啊，香港兒女啊之類咁嘅形容詞啊，對佢嚇。咁直至到乜嘢狀態底下開始對佢呢個人咧，開始個人好似有啲打折扣咯喎咁樣。嗱，事緣就係話當其時佢去馬會度做啦，咁佢就負責呢個對外事務部嘅副經理嘅，咁都冇問題啊。咁我做完運動員啦，退休啦，咁我揾翻份工咯。咁我又笑口常開，仲要有咁高嘅知名度，係咪？又係一個奧運冠軍，香港數得出有幾多個奧運冠軍啫？仲要靚女啦嚇，佢起碼個樣唔會令到人哋厭惡先啦。咁你做呢個角色係好合理嘅。但係去到一個位咧，就係話人哋發現咗個碩士論文嗰度，對於表達佔中同埋一國兩制呢件事咧，就對佢成個形象咧就有個落差啦嚇。你知道過往嗰2-3年或者3-5-7年，香港對於成個政治啊，其實就差唔多係 silent 㗎啦，唔講㗎啦，唔講係咪代表條氣順咧？嗱，你自己諗啦。咁所以好多人咧，對於呢啲嘅運動員，佢嘅形象係點樣嘅咧？咪就係頭先講嗰啲咯，可能相對會比較單純啦，相對會比較中立啲啦，或者唔係好理呢啲嘢啦，或者好熱血嘅，係咪咁樣啦？咁但係原來，佢喺之前佢已經對於建制嗰邊咧，佢有啲嘅傾斜㗎啦喎。咁好啦，唔緊要嘅，呢個世界咧。尤其是而家叫做愛國者治港咧，你傾向建制係冇問題嘅嚇，只要你承認就得㗎啦，係咪？因為如果大佬啊，成個立法會2/3啊都係政協啊嚇，都係有國內嘅背景啊、國內嘅身份㗎啦，合理到唔合理啦？有咩問題啊？你認啊嘛。咁佢講到呢啲嘅問題嘅時候咧，佢有少少顧左右而言他，話我好中意香港啊，大家都要和諧啊，我哋共同包容啊，迎接未來啊，由治及興啊。
即係遊花園遊得好緊要喎，咁咪即係言不由衷咯，咁咪即係顧左右而言他咯，咁咪即係假咯，一句講晒係嘛？咁咪即係好簡單啫嘛，即係話如果你作為一個人你唔好講話一個公眾人物先啦，如果我每一次見到你講說話你都係避重就輕嘅。同你談論一啲嘅話題，嗰啲嘅話題可能係比較有爭議性，例如我同你公司開會，頭先有兩個方案，邊個好啲啊 ？A 嗰個唔錯啊，B 嗰個又唔差喎，咁你講乜 Q 啊？係嘛？咁係啊，你兩個部門你都冇得罪啊，淨係你係廢啫嘛。係咪？咁你仲要係後邊好多人撐你嘅喎？原來你一選立法會咧，10個8個嗰啲富二代啊、大粒佬啊，企晒喺後邊加油加油咁樣，你笑晒口面，哈哈 melody 咁樣嚟去迎接佢哋嘅褒揚嘅喎。咁又調翻轉啦，喺一個政治現實嘅社會入邊，政治咁黑暗，牽涉咁多利益、千絲萬縷嘅關係入邊。一個咁樣嘅 melody 笑容，而配合埋後邊嗰班全部從商嘅大佬，佢哋如果唔 involve 權或者有利嘅話，佢會企喺你後邊，即係證明你嗰個單純嘅笑容係裝出嚟嘅咯。你明明嗰個落差，你有人 support， 咁你咪講翻啲成年人嘅嘢咯，因為你係參與緊一個成年人嘅遊戲啊嘛。你參與緊一個成年人嘅遊戲嘅話，你用緊個幼稚園嘅笑容同埋幼稚園嘅答法，第一人哋覺得你係低 B 啦，第二人哋覺得你係扮咯，就係咁簡單啫嘛，係嘛？咁有啲人咧，佢係永遠都有一個討好型人格嘅，就係話我左右唔得罪啦，右亦都唔好搞到人嚇。咁當然呢一個可能係你自細培養出嚟，你阿爸阿媽叫你出嚟最緊要嚇，唔好得罪人啦。整下咧，其實你連自己真實嘅自己、真實嘅感受係如何咧，你自己都未必知嘅。真係做到嗰樣嘢唔會得罪人啦，淨係冇人信你啫嘛。因為你從來冇去表露過你真實嘅諗法，人哋一係就會覺得你根本就冇諗法，冇諗法嘅人係即係咩啊？即係廢啊！咁如果你係有諗法而你唔表達出嚟，即係假啦，一係假一係廢，成日假樣，係嘛？咁其實你兩條路都死嘅喎，咁兩條路都死，仲要你砰一聲你又選到一個立法會議員嘅話，咁又邊鬼個肯服你咧？係嘛？咁你話喂唔係啊？咁如果你講緊話，你講緊佔中一國兩制呢啲咁嘅議題，起碼藍絲嗰邊咁啊，即係冇問題啊，嗰邊會撐啊，藍絲嗰邊仲死。其實你係佢競爭對手嚟噶嘛？咁你作為一個咁樣嘅體院小公主，再跟條咁嘅 career path 上嚟，咁多群星拱照拱你上嚟嘅話，你俾人鬧我開心啦，係嘛？甚至乎我開多幾個假 account 嚟懟埋你一份都唔頂啦。我仲要我幫你拖，冇人幫你拖啊！所以無論係左又好，又唔幫你拖，右嗰邊亦都唔幫你拖，咁你其實企出嚟做乜嘢咧？係嘛？咁所以咪就係面臨緊一個咁嘅局面咯。即係我本身咧就冇乜點樣留意嘅，但係我就係覺得啊，點解呢個人咁好笑容，一路 keep 住咁嘅笑容，冇變過啊？其實佢，但係公眾對佢嘅觀感係一路由高位向下嘅咧，我又覺得一個好有趣嘅一個議題，所以我攞嚟研究下。想繼續免費收睇，只需要 like and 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有足夠嘅支持，可以令我哋繼續覺醒你嘅 hea 富思維。咁我想講翻咧，就係話其實我哋作為一個人咧，尤其是喺而家呢個現今社會咧，真實嘅力量咧係好緊要嘅。好簡單啫，你睇下以往嘅娛樂圈咧，以往有一段時間咧，嗰啲嘅藝人出嚟咧答問題啊，記者搏咪啊，千篇一律嘅。個個都係呢個和諧啦，呢個冇問題啦。嗱，以前嗰啲我諗我舉出嚟你啲例子你都未必識啦，但係我淨係舉而家嗰啲例子啊，譬如話 Mirror 咁先算啦。ViuTV 做得最成功咧，就係做咗一連串嘅真人 show。佢哋喺全民造星嘅時候，或者出現咗 Mirror 嘅時候，其實全部都係一個真人 show 嚟噶嘛。係睇住佢哋嘅生活啊，或者睇住佢哋當其時，大家明明係唔係好 friend，但係夾埋12個啊，要 join 埋一齊，有啲就紅啲，有啲係完全冇咩人識，點樣去大家共存到、相處到？咁呢個對佢成個人一個立體嘅層面咧，係會好好多，因為你一個人咧唔係一個平面嚟噶嘛。
如果平面嘅話，人哋唔會覺得你係藝人咯，係嘛？因為喂，你淨係出到嚟啊，呢個社會議題你又關心，呢個又話好啊，最緊要社會和諧，其實好假咯。即係點解啲人成日都話藝人即係藝人，即係作假嗰個藝咧？就係因為你全部出嚟都係嗰個招牌笑容同埋四平八穩咯。即係相對嚟講，陳奕迅點解會相對比較受歡迎咧？即係呢一排啦，佢個女攞咗叱咤新人獎冠軍之後，就抄翻佢1990幾年嘅時候，有條片就喺度評話，其實當其時嘅歌手其實啲聲好衰啦，好差啦咁樣。咁呢個都係一個真實嘅表現嚟嘅，因為佢自己本身讀聲樂嘅，每一粒音佢係執得好準嘅。咁 that's why 佢先係陳奕迅啦。咁佢當其時去表達呢樣嘢，老實講，佢得罪好多人嘅。正如我自己中意嘅黃家駒啊 Beyond 啊，其實佢係好真實嘅。佢嗰陣時表達就係話香港係冇樂壇，淨得娛樂圈嘅，係嘛？啲歌手係走音嘅，得罪好多人嘅。但係相比嚟講，你會肯敢言講呢啲說話嘅人又有幾多人呢？咁所以嗰班人咪全部都係藝人、歌手同藝術家係兩個層次咯。你中意佢嘅人係中意佢成個立體嘅人格，無論係佢好定係唔好，人係唔可能冇缺點噶嘛，人係唔可能成日都係 keep 住呢一個招牌笑容噶嘛，唔會長期笑哈哈，係冇任何嘅陰暗面噶嘛，咁你咪怪咯。咁一出到嚟咪俾人哋個感覺就係好假咯，尤其是你作為一個精英階層咧，你表現出嚟啲嘢好離地咧，其實係令到人哋個反感更加強嘅。即係例如當其時好多年前啦，有個立法會議員就花名叫20蚊張嘅，咁佢嗰陣時點解叫20蚊張？就係因為最低工時嘅時候，佢話20蚊啦，20蚊夠噶啦咁樣。佢作為一個商家佬，亦都作為一個立法會議員。咁佢話標準工時係20蚊嚇，我先不討論呢件事係啱定係唔啱，但係20蚊雞一個鐘，相對比好多人嚟講就會覺得佢好離地咯嚇，即係哇你有咗錢，梗係喂2蚊啦仆街，即係嘛？啲人會個心會咁樣諗咯，但係起碼佢係代表商界，佢肯表達自己個立場。你認為佢離地就還離地係嘛？好過佢笑容滿面同你講話其實我哋都好為工人着想㗎我哋梗係想盡量滿足工人啦，我死都唔答幾多錢，你吹啊都得㗎，係咪啊？即係起碼以前嗰啲人係夠吉屎去表達自己心裏邊所諗嗰樣嘢。而家我認為就係話，無論你做嘢又好，去打工又好，你去表達出嚟自己中意同唔中意嘅嘢，喺適當即係適唔適當呢樣嘢就睇下你個道行點樣拿捏啦。你係要去表達嘅，有啲位你唔中意嘅，有啲位你唔同意嘅，有啲位你唔識嘅，你係要舉手，我唔識啊，我唔同意啊，係要咁樣嘅，人哋先會覺得你係一個立體嘅人。即係正如有啲人同我講話，喂，你不如拍片唔好講粗口啊，我會聽多好多。咁我係一個咁樣嘅人嚟噶嘛，係嘛？咁你有時啲嘢，喂，好好食同好撚好食係表達唔到好撚好食嘅喎，我唔講粗口。即係呢樣嘢係中國文化嚟噶嘛，係嘛？咁同樣地，Tyson Yoshi 佢都係講粗口，喂，佢仲離譜啦。但係問題就係話，中意佢嗰班咪好中意咯。唔中意其實都唔會留意邊個啊，又會有人咁問噶啦，邊個 Tyson Yoshi 啊？冇問題嘅。其實我哋做人做嘢都好咧，我哋唔使 serve 晒全世界嘅。啱聽咪聽咯，唔啱聽咪走咯。夾硬要扭曲自己，務求迎合到全世界嘅咧，其實你最後係全世界都迎合唔到。OK， 今日同你講嘅係咁多，你喜歡我講呢啲內容嘅話，你俾個心我啦。咁都係講翻樓市啦，笨咁。你又俾個手指公我啦，好，係咁，拜拜。